歲嘅大壽生日會咧，咁你咪見到我哋一家四口好開心出嚟嘅。今日嘅經歷咧就好似係呢件事情嘅前傳啊！我就講翻俾你聽，我哋依家呢家人變成咁樣，嗰個過程係點樣？我覺得咁樣去交代俾大家聽咧，就非常之好。咁係咪我可以撳呢一個？喺我嘅生命當中咧，神真係我嘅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我唔係話我係咩大富大貴，或者有啲咩嘅成就，但我覺得一生我係富足嘅，係非常之豐富。咁我成日都教我啲仔咧，凡事謝恩，好事壞事都要感謝神，呢個都係我嘅座右銘嚟嘅。OK， 咁咧其實我都好認真嘅整呢個 PPT。咁樣即係有翻咁上下年紀啦，咁你都見到我咧啲經歷都唔少嚇。咁我就喺加拿大大學畢業嘅。咁畢業之後咧，嗰陣時咧啱就係1997，記唔記得啊？啱算咧傾咗話要收翻香港澳門，個個都好驚㗎。咁樣咧，咁我畢業嘅時候咧，咁我丈夫咧就其中一個唔想翻澳門嘅人，因為1997嘅問題，佢都好驚，佢努力要翻留喺呢一個嘅加拿大美國。咁樣嗰陣時其實我哋都拍咗拖好多年㗎啦，不過我都要翻去澳門。咁樣就係1986年畢業嘅。咁1986年畢業嘅時候咧，我就同自己講：咦，我翻去要揾工㗎咯喎！跟住我就話：我係畢業嗰一年信咗耶穌㗎啦，已經信咗耶穌，畢業信咗耶穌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同自己講話：我翻到澳門咧，我乜都可以做，但我唔可以做先生。我係咁同自己講嘅。咁樣然之後咧，大家都估到發生咩事啦。咁其實咧，我一生當中好多工咧都唔係我自己揾嘅，係有人就會叫我做工㗎啦。咁我就好快咧就入咗去，我幫我撳下一頁先啊。係啦，咁一神咧係對我有一個好特別嘅計劃啦。你想做乜嘢啊？我就話一定可以做老師嘅。咁你睇下一頁，下一頁咧，咁我第一份工咧就係喺邊度啊？就係澳門大學嘅前身，澳門東亞大學入邊。其實嗰陣時我都係21歲嘅啫，咁就去做咗講師，教電腦，一教就教咗5年。咁我發覺我做呢一個工嘅時候咧，其實呢份工咧係非常之啱我做喎。一嚟我都好即係就算我第一次入到去嗰個課室裏邊咧，即係咁樣一路升上去嗰啲課室咧，有好多人㗎嘛，咁我一啲都唔驚嘅喎。但係呢樣嘢都唔係最緊要，最緊要嘅地方咧就係呢份工係非常之啱我做。點解啊？因為嗰陣時阿 Ken 喺美國啊嘛，我每年都要飛去探佢啊嘛。咁啊放假教書就最啱放假㗎啦，係嘛？咁每年暑假咧，我啲假期咧就探佢㗎啦。咁我發覺後來我先回想下呢份工係真係好啱佢神嘅預備嚟嘅。係咪？係。咁所以我就做咗理工學院裏邊嘅講師，就咁就過咗5年啦。5年之後咧，咁阿 Ken 就話：搞掂啦，我個綠卡，你過得嚟結婚啊咁。咁我其實咧，我成日講俾人聽，我嘅一世人到而家為止，都成日喺度等佢嘅。嗰5年喺度等咩？等假咯。5年有得假啦，咁我就飛過去啦。咁飛過去嘅時候，我又諗啦，我去到美國做咩工好咧？我又同自己講啦，我咩工都可以做，淨係唔可以做秘書。咁我跟住下一頁咯，係啦，飛咗去美國。咁下一頁，神真係有計劃嘅喎，係咪？咁你估我做咗咩咧？係啦，我就真係做咗秘書。但係去一個律師樓嗰度做秘書。其實律師樓嘅秘書有個 term 叫 paralegal 嘅 paralegal。咁咧呢個叫做咧，其實我講俾你聽，我嗰陣時啲英文咧都係好差嘅。你識唔識讀呢個名啊？呢個名係 HALLEVITTE。我啲英文咧係好差嘅。係你個名嚟㗎。唔係律師樓個名。我成日讀咗叫做 Hell Levett 咁。跟住嗰個律師話：你唔使聽電話啦，影響形象。其實
係 Hal Levitt，即係一個猶太人嚟嘅。咁呢個猶太人咧，佢就好睇起我嘅，因為嗰陣時咧人工係好低嘅，幾蚊一個鐘。咁佢成日都一蚊咁樣加我人工上去嘅。咁喺嗰度學咗啲乜嘢咧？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咧，我40幾歲我就退咗休㗎啦。但係咧退完休之後，發覺啲人係唔可以太得閒嘅，一得閒嘅咧就亂咁諗嘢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咧就教我咧唔可以嘥時間，唔可以嘥資源。所以咧，佢見到我咧喺度接順風嘅時候咧，佢就好唔滿意啊！哇！我請你翻嚟唔係做呢樣嘢嘅喎，咁啊！所以佢喺呢啲嘅即係猶太人嘅智慧，佢都講咗好多俾我聽。咁樣其實我係一個唔係好識轉工嘅人嚟嘅。不過咧，都係做咗幾年之後咧，我就有個夢想啦，同埋搬咗屋咧就要轉下一份工啦。咁下一份工係咪唔係啊？哦，你睇一睇先。呢個咧其實我哋住嘅地方咧 ，Boston 咧係好靚嘅。啊，咁呢度就係啲 downtown area 啦，咁有湖邊啦，都好靚嘅。咁我想睇一睇下一幅相。係啦，呢幅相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咧，你就見唔見到呢一度有棟大廈？呢個地標，我以前就喺嗰度翻工㗎啦。其實點解要喺嗰度翻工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嗰個律師，呢個猶太人律師，就係因為佢好叻，佢咧就話 Cynthia， 你知唔知點解我可以坐喺呢度？呢度咁貴嘅辦公室，點解我可以坐喺呢度？就係因為嗰個嘅租約裏邊有一個標點符號，嗰個嘅屋主整錯咗，就係因為呢個標點符號，所以我可以咁平租呢度。咁我就喺呢度做工。咁同埋呢條街咧，我一放工咧，成日經過咧，有 Wendy 啊 burger 好好食㗎，食到我好肥，就喺呢條街買 Wendy 嘅 burger 食啦。OK， 下一張係啦。咁我就喺呢個猶太律師嗰度咧，同埋猶太人咧，佢用到你好識用你㗎嘛，咁乜都做㗎啦。咁我就做埋即係電腦啦，即係佢係線電腦上面嘅系統。我最記得咧，佢一個軟件咧叫做 Carrion 啊。咁我就你俾3日我得㗎啦，3日我就會學識我就幫你處理你嗰啲資料㗎啦。咁我真係學識咗，咁留喺嗰度做，咁佢都好好嘅對我都。咁呢個加人工唔知加到幾多啦，唔記得啦。不過都要走啦，因為買咗間屋啦嗰陣時。咁買咗間屋嘅時候咧，同埋咧開始發夢咯喎。下個夢咧，下一個就係呢個龍蝦頭嘅夢啦。知唔知咩意思啊？你知唔知咩叫龍蝦頭咧？阿 Ken 你講啊，咩叫龍蝦頭啊？你知唔知啊？美金嘅100蚊紙就叫龍蝦頭。美金嘅100蚊。係啊，啲人美金嘅100蚊。係啊，因為阿 Ken 咧，佢間公司咧就係因為係幫餐館裏邊去裝啊啲嘅系統嘅，咁啊識好多餐館老闆嘅，咁其中有一個老闆名咧叫做殺手，咁佢咧成日話咧做餐館咧賺好多錢嘅，好多龍蝦頭㗎。你睇下我呢隻錶，本來係8萬蚊美金，我買3萬蚊，你幾抵？3萬蚊美金好抵啊！嗰陣時幾多年前啊？30年前，30幾年。總之見到咧，哇！龍蝦頭嘅夢咧，開始同阿 Ken 咧就開始做老闆啦，同人哋夾份，就入咗一間餐館嗰度做老闆。咁樣咧做咗好多年啦，咁樣咧就成日都發夢㗎喎，發夢就係咧餐館咧坐滿晒，好忙。幾年之後，從來冇係有好生意，結果龍蝦頭個夢就破碎咗啦。咁佢嗰時候咧，其實臨破碎之前咧，我就啱都大肚啊，有大仔，咁啊都係，但係因為咧，我嗰陣時係做餐館咧，我都好落力嘅，因為我喺前面咧好多客人入嚟㗎嘛，我為咗記咗客人嗰啲名咧，就學咗一樣嘢叫做 Mega Memory。嗰陣時係大緊肚嘅 Mega Memory 就教你記啲人名啦，記嗰啲數字啊咁樣。咁我發覺咧，因為我陀緊我個仔咧。我個仔後尾係非常之好記性嘅，就係因為陀佢嘅時候學咗 Mega Memory， 好搞笑，係啦。咁我跟住都OK 呢度停一停先。咁但係因為咧，即係美國人咧係好勤力㗎，係咪？一日得十個公眾假期嘅啫。咁我同埋因為我生完之後咧，咁就幾年餐館都係冇起色啦。咁於是決定咧就去讀書，就入翻去做工嘅。咁我到做工嘅時候咧，我只係揾咗一份工嘅啫，一份工。咁睇下下一個係咩？係啦，揾
工，咁樣呢份工咧，佢就係俾我做 consultant。後尾我就入咗一間美國公司叫 Parexel。你見唔見到好多？你見唔見到呢啲人係咩人啊？唔同黑人咯，有白人係啊。其實嗰陣時，我嗰個老闆係一個法國人嚟嘅。咁樣然之後咧，就有好多印度人我個同事。咁樣其實白人係少數嘅，好多都係印度人嚟嘅。咁其實咧做呢份工嘅時候咧，到後尾我都會講到咧，我會搬翻嚟做一份工嘅時候咧，就嗰陣時都喺美國嘅時候咧都好開心嘅，因為小朋友又細啦。咁樣同埋就做嘅嘢係比較輕省啲嘅。我記得我離開呢份工嘅時候咧，佢要將我嗰份工拆散俾4個人做，因為我做嘅實在太多啦，咁拆散咗俾4個人做。咁樣然之後我先至走嘅。咁呢份工咧就一路做咗好耐嘅。咁我睇下下一個先，係啦，就係呢份工，呢間公司，呢間公司嘅名咧叫 Parexel。咁 Parexel 咧係一個 CRO 嚟嘅 ，Clinical Research Organisation。係咩嚟嘅咧？就係例如你要食藥啦，你有好多嘅啲藥，點解你會買到一粒止痛藥咧？就係因為佢賣俾你之前咧，佢要做測試嘅。咁佢一邊咧就係食真藥，一邊係食假藥 placebo 噶嘛。咁然之後睇下你嘅效果得唔得嘅。咁喺呢份工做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好辛苦嘅。咁我呢份工咧睇到咧就係有陣時我好唔開心嘅時候，咁我咧唔知點解有陣時佢哋有一啲叫做 Employee of the Month 㗎。咁唔知點解無端端有個名就出咗嚟嘅喎，佢又 appreciate我喎，咁我又好開心喎，即係變咗我又覺得好難嘅時候咧，神就成日都用唔同嘅方法去氹我開心。其實神即係一個非常之細心嘅人嚟嘅。不過喺呢份工咧，只係做咗喺美國嗰段階段咧，淨係做咗4年嘅啫。4年之後你知道發生咩事㗎咯喎？嗰陣時就係911啦。到911嘅時候咧，咁我咧就後尾都會搬走咗啦。搬嘅時候咧，我就同我老闆講，我咧就話我要搬啦，我可唔可以搬埋份工走啊？我真係咁講。咁跟住佢話第啲人得㗎啦，不過你應該得嘅，我幫你啦。咁佢就幫我真係搬到翻澳門。咁我搬到翻澳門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唔係一個正式嘅係美國嗰個員工，我嗰陣時嗰啲叫做 consultant 咧就係斷鐘計嘅。同埋咧係咩 benefit 都冇嘅，所以我嗰陣時咧係365日都翻工嘅，因為我唔翻就冇工啦嘛，所以我日日都翻。我仲記得咧，即係年初即係年新年我都係照翻工嘅，跟住我去廣州探阿 Ken 咧，都攞埋個電腦去翻工嘅，都好勤力嘅。咁我喺美國搬咗翻嚟澳門之後咧，我份工都做咗14年㗎。之後14個年嘅時間咧，我係 work from home 嘅，即係喺一啲嗰啲人咧咩疫情嗰陣時話work from home 係點啊？其實我都做咗10幾年啦，已經慣晒，知道係點樣。其實咧 work from home 咧係一定要你好自律嘅人先做得嘅，因為你唔知幾時翻工幾時放工，所以就係好自律先至得。不過我呢份工咧，咁我睇下冇咁呢份工我做嘅時候咧，因為有14年咧喺呢一個嘅澳門嗰個時間咧，咁我諗翻起咧，我啲仔咧係好清楚我點樣侍奉，因為我10幾年都喺屋企。嗰陣時候咧就係咁嘅，我做工嘅電腦喺呢度，隔離有張台側嘅，有另一份電腦喺呢度，2個電腦。呢個電腦咧就係做侍奉嘅電腦嚟嘅，因為我成日都會整 program 啊嗰啲嘢。約書啊、朱學啊、畢業禮乜就係呢個電腦，做工咧就係呢個電腦。咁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個仔咧好正義㗎嘛，我大仔，媽咪點解你今日向呢邊多過向呢邊㗎？咁喎，佢話我唔啱喎，即係辦公時間有乜理由你做咁多教會啲嘢㗎？咁向咁多呢邊㗎，向咁向先。佢咁樣講。咁然之後佢哋每日咧3點鐘翻嚟，因為我喺屋企啊嘛。每日3點幾咧就放學㗎啦，翻到嚟4點佢媽揾 back，媽嗌完咧就2個換晒啲衫咁入房，即係成日都係咁嘅過程幾年嘅時間，所以啲小朋友咧係知道我係成日都會係做工同埋侍奉嘅。咁下一個咁呢個咧我放呢幅相，點解再放呢幅咧？因為呢幅先有我個樣喺度啊嘛，睇唔到我喺邊啊？白色㗎啦，呢個
子嗰邊，子嗰邊即係證明真係子呢你自己我喺呢度啊。哦，呢個係 Kimbo Farm， 係啲公司有時都會出去 outing 啊玩下咁樣下一個係啦。咁樣其實喺美國嘅期間咧係好開心嘅，因為小朋友好細，但係因為阿 Ken 有臨尾嗰2年咧，佢成日都要來來回回啊，即係又會由香港啦、澳門啦，即係來來回回好多啊。咁我記得咧，點解要將呢幅相出嚟咧？係因為我嗰陣時候咧煮飯又渣啦，係咪啊？咁咧就有一日咧，我就係企喺即係 Ken 嗰陣成日喺唔喺我身邊啦。咁我就企咗喺嗰個嘅個摩嗰度咧。咁啊喺度望住2個仔，佢哋喺度玩嚟玩去。一突然間有個姊妹經過喎，跟住我望住我2個仔，我睇下我2個仔幾瘦，真係營養不良㗎啦，好擔心。咁咧，跟住我嗰陣時都，因為嗰陣時間係唔係又有工人嘅，即係你知我煮飯都麻麻地。佢話最好食，我整嘅就係公仔麵啦嚇。咁然之後呢2個姊妹咧，佢見我咁樣唔得喎。咁呢個姊妹咧，同另一個姊妹咧就輪流，每人煮2餐飯俾我。咁佢咧就會將煮好嘅飯啦，甚至乎係湯係冰嚟喎，雪凍晒，就真係我門口。跟住翻到嚟咧，我展開即係焗爐嗰度咧，整翻熱佢就食得㗎啦。咁就如是苦就過咗一段時間。咁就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姊妹咯，咁我哋都對我好好嘅，咁樣就。一路都好驚啦，驚做唔到工啦。只不過有一次咧，因為要做一啲嘅programming 嘅嘢咧，咁有陣時 programming 成日要做 debugging 啊嘛，識唔識呢個 term 啊？debug 就係要 debug。咁我 debug 唔到嘅時候咧，食飯都望住張紙。我記得有一次咧，食隻下咧跌咗粒飯落嗰張紙嗰度，嗰張紙就係個筆嘅嗰度，我就揾我個筆喺邊。即係總之係我唔掂嘅時候咧，總之神用啲唔同嘅方法會氹你啦，又會幫你啦，即係好，即係恩典係夠用嘅，即係呢個姊妹就係咁樣啦。咁樣然之後呢個咧就係我哋喺美國嗰間屋，呢個咧就已經唔係我哋嗰間屋嚟㗎啦。你見唔見到呢間？我哋住嘅地方咧叫做 Bedford 咧，我哋呢條街咧係全 Bedford 最靚嘅，知唔知點解啊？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啲行人路啊？呢個好似係唯一有行人路嘅街嚟，同埋成呢個咧係好近我哋嘅 downtown centre，同埋呢啲咧呢個秋天嘅時候咧，全部都係樹葉嚟嘅，sorry， 全部都係橙色嘅嗰啲楓葉啊，成條街都非常之漂亮嘅。咁我哋咧就係呢間屋，咁呢間屋咧其實我同阿 Ken 嘅時候咧，呢間屋係一半嘅，冇咁高嘅。後來呢間屋咧就賣咗佢個妹妹，又再加建咗一層。咁呢間屋咧就係叫做係我隔離嘅屋咧。呢間屋咧真係好重要對於我嚟講，因為呢間屋裏邊咧就住咗阿 Bob 同埋阿 Chuck 嘅嗰陣時。咁但係阿 Chuck 咧同阿 Lee 咧兩公婆咧就非常之錫我個大仔嘅。咁佢成日都做 babysit 嘅，但係咧喺我個大仔4歲嘅時候咧，阿 Chuck 咧就心臟病發，突然間過咗身。我仲記得咧，佢嗰日咧敲門咧係即係喊晒咁。你知唔知佢喊乜嘢啊？哎呀，我唔知點講俾 Willie 聽好喎。佢個心裏邊嘅擔心係唔知點樣講俾我個仔聽好，因為佢哋兩個好好噶嘛。咁樣咧，然之後咧我就諗緊幾時同楊之傑講好咧咁。於是有一日咧，楊之傑瞓醒嘅時候，我就同佢講 Willie， 我要講嘢俾你聽。阿 Chuck 已經我用咩 term 咧？即係講咗俾佢聽，佢會死咗啦咁。點知我個仔咧好快有個反應，信耶穌嘅人信咗就係信咗係會死咗之後會復活㗎，He will come back alive 咁。佢話佢會再復活㗎咁。我細個仔，我4歲我個大仔，佢就咁樣講咗，咁佢就冇事啦，就係咁樣。但係大人咧好擔心，好錫佢嘅。就喺個訃聞裏邊咧，都提我個大仔嘅名，即係佢同佢個關係好好喎。
我記得佢嗰陣時咧就仲係買咗一本書，呢本書咧係生命教育嘅書嚟嘅，你應該睇過㗎。就係講一棵樹咧，咪有好多樹葉嘅，就係當佢就形容嗰個死亡咧，就好似一棵樹跌落嚟。樹葉啊！啊，樹葉跌落嚟，咁啊當到你輪到你嘅時候咧，咁你喺個樹裏邊，個樹葉跌落嚟，你向翻上望嗰棵樹咧，你先明白你呢一生裏邊嗰個意義係乜嘢咁。咁佢就買咗呢本書俾我個仔嘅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我哋就喺呢度啦。咁呢度咧就過咗好多快樂嘅時間啦。我記得不過到後尾我哋真係要，你都知道發生咩事啦。911經濟越差嘅時候咧。神咧個預備咧真係好好嘅，咁樣我咧其實都係神預備又好，我都係好懶去揾工嘅。咁我記得我冇工做嘅時候咧，發咗你先啦。冇工做嘅時候咧就攞失業救濟金。失業救濟金咧好好嘅，呢個美國政府，你唔做嘢都有2500蚊美金一個月俾你嘅，失業救濟金嚟嘅。咁咧就過咗半年啦，過咗半年咧就可以再申請 extend 多3個月，呢個限期嚟㗎。咁樣成個9個月嘅期間咧，我就只係申請咗1份工啫。呢份工咧就後來做咗18年嗰份，做咗1份，即係見工見咗1份啫。我仲記得咧，當時咧喺呢個嘅見呢份工之前咧，我細仔出世啦 ，Louis 出世。咁 Louis 出世嘅時候咧，因為都比較忙啦，咁我成日都好唔開心嘅，成日覺得陪佢陪得唔夠。啊，點知就係失業，咁我就有9個月嘅時間咧，日日陪住佢。佢日日咧就喺呢度出嚟踩住架單車仔，踩到下邊，我又同佢翻嚟，咁又過咗啲好開心嘅時間。即係神有陣時用一啲唔同嘅經歷咧，即係令到你滿足翻你生活上嘅需要㗎，嚇咁樣。咁因為阿 Ken 成日都喺大陸啦。成日都越嚟越時間越嚟越長啦，嚟分開咁樣唔得啦，咁我就決定搬翻嚟啦。咁咧隔離呢一個咧就係阿 Brand，阿 Brand 咧就係佢個差唔多嗰陣時最好朋友係咪啊？佢都係一個好特別嘅經歷嘅。我生楊子傑嘅時候咧，就同佢嘅太太一齊大肚嘅，咁樣到咁樣佢係預產期先嘅。咁樣到預產期出世嘅時候咧，就打個電話俾我，我話你生咗咩啊？佢生咗個仔，啊好似阿 Brand 嘅。咁樣然之後咧，恭喜晒。咁樣然之後咧冇幾耐到楊子傑出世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先講俾我聽咧，原來佢打電話俾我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個肚裏邊個 BB 肚裏邊已經矯臍帶啊，已經係過咗身啦，但係佢就唔敢講俾我聽。啊，咁樣咧就佢。嗰陣時佢呢件事發生嘅時候咧，佢先生未信嘅。咁樣然之後咧，佢個先生即係呢件事發生之後咧，佢就同自己講，佢同神講：嗱，最壞嘅事情已經發生咗啦，但我信多你一次。咁就係因為呢件事咧，阿 Grant 信咗主。咁之後咧，佢就呢個 BB 之後咧，佢就再生翻一個仔，然之後再生咗個仔，就生翻2個仔出嚟。咁而家佢哋兩夫妻都仍然好愛主嘅，咁呢個 Brand 都好愛主嘅。咁其實阿 Ken 身邊嗰啲好朋友都信晒主㗎，係嘛？差唔多。OK，咁我哋搬咗翻嚟啦。啊，咁樣嘢唔記得咗講咧，就係咧，成個嘅過程當中咧，我嗰份工啦，就為咗去預備呢一個嘅等阿 Ken 啦，係咪？咁其實我喺呢一個嘅做 Paracel 喺美國嗰4年咧，嗰15年咧，其實我係不停咁樣做社區侍奉嘅，即係我成日都去做獅子會啦、華聯會啦，有好多唔同嘅會嘅。咁我咧一路都咁樣由秘書一路做升上去，係做會長嘅。咁我發覺咧，其實呢段時間對於我嚟講嘅培訓咧，對於侍奉非常之有用啦，因為成日都要組織活動啦，同埋成日都要講嘢嘅，所以我成日都做呢樣嘢。所以翻到嚟嘅時候一做。教學啊，各樣嘢都好似知道點樣做咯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搬翻嚟啦。咁呢都係獅子會嗰啲朋友啦。呢個後尾阿出過咗身之後咧，咁呢就再結咗婚就阿博，呢個就阿博。咁2個仔。咁我哋有一架嗰啲嘅車係半箱咁樣運晒啲嘢翻嚟。咁你就離開
一個嘅美國，咁就啱翻去澳門啦。下一頁咁翻嚟澳門之後咧，因為我係繼續做嗰份工啊嘛，我仲做咗14年啊嘛。其實間公司咧係對我非常之好嘅，佢有培訓，佢又俾我由澳門去印度培訓1個月，又 send 我去英國培訓，唔知幾耐好耐，去咗2次。咁呢個咧我就去印度嗰啲同事啊，即係俾你睇下咯。咁其實嗰陣時候咧已經好興 outsourcing 㗎啦，即係話其實佢因為美國啲人工咁高咧，所以佢嗰啲嘅 validation team 咧係全部都係好多係嗰陣時已經有成1000人 outsource 咗喺呢個印度，呢個就係我啲同事咯。不過咧其實我咧都好搞笑嘅，你見唔見到佢哋喺度爭緊啲雪糕喺度食緊啊？就係因為咧佢哋要陪我食雪糕喎，有10幾人一齊嚟陪我食雪糕喎。嗰啲印度人好好喎，咁樣然之後，你知唔知我講乜嘢啊？我同嗰個 manager 講啊，我話你10幾個人陪我食雪糕，冇咗10幾個 manpower， 我就喺度話佢嘥時間，即係變咗對於公司嚟講就少咗10幾個鐘嘅 productivity。我記得我咁樣講，不過佢哋都好好人。咁呢個就係入邊啦。咁我同人俾啲衫你哋睇下啦。佢哋咧每逢禮拜5咧就可以着嗰啲傳統啲嘅衫出嚟。其實呢件唔係幾靚㗎啦。平時佢哋唔係着啲衫，都有禮拜5嘅時候咧話黃色啊、橙色啊、藍色啊嗰啲印度嗰啲衫咧，成個辦公室都係，咁就好靚嘅。咁就嗰啲係咯，好多都係女士啦，都幾好人嘅。下一張就係嗰啲印度阿 Brian，我同你食嗰個。就係呢個嗱，嗰間有得食啲條長嘅，幾好食㗎，我哋可以去試下。我哋呢度食過啊，好長嗰條咧。係啊。係啊，印度啊。係啦，咁下一個。咁2014年咧，我做咗咁多年嘅工咧，咁我其實咧。我嗰陣時咪話我做呢一個嘅日日都23日65日都翻工嗰個工咧，後尾係轉咗 part time 嘅。不過咧，成間公司最後一個個 product line 個 product 咧，因為佢轉新嘅系統啊，全間公司得我一個人去 support 嗰個系統，所以佢唔炒得我。所以我覺得神咧係安排我嗰份工去保護我嘅，所以變咗我份工咧一路都有得做，佢又唔炒得我，因為得我一個人啫嘛。你諗下，如果佢有啲乜嘢嘅改咧，要 go live 咧，即係要去上新嘅系統出咗嚟，要即係喺個嗰個系統嗰度用咧，我要去放出嚟噶嘛。即係總之係我得翻我一個。咁到呢一個嘅最後一個嘅客人都唔用呢個產品啦，咁佢就炒我。我就記得咧打電話嚟，有人打電話嚟，佢話。嗰個 manager 要揾我喎，我話做咩咧？一聽到 on the phone 嘅時候咧，我係乜乜乜，隔離係 HR， 死啦！個 head 同個人事部一齊揾我，咁佢講俾我聽咧，佢就話咧你份工咧就已經 redundant，個 term 係講 redundant， 即係話咧因為已經唔需要你呢份工嚟嘅，即係上話點説啦。咁我2014年咧就係被裁員出嚟嘅。咁佢咧就話俾翻半年嘅叫咩 sovereign pay， 即係賠償啦或者揾工啦。anyway 咁樣就出咗嚟。我仲記得咧，我嗰日收到呢個消息嘅時候咧，啱啱約咗主日學嘅老師食飯，係應該係我請嘅。我仲記得咧，我都係要請我哋食飯，雖然冇工啫。我仲記得嗰次係啊，咁樣咧就。咁樣出咗嚟啦，咁樣冇咗呢份工啦。咁樣然之後咧，好得意啊！佢話我嗱呢份工10月講俾你聽，唔知11月最遲咁樣啦。咁樣然之後咧，馬上咧，我嗰個老闆即係我啱嗰個 manager 咧，佢話你去上海揾呢個人啦。上海有一個我哋以前美國嗰啲同事咧調咗翻去啊。你睇下佢會唔會？幫到你啦，咁點解我又識得呢個人咧？就係因為我曾經翻去美國探去匯報嘅時候咧，佢有個 farewell party，咁我就識咗呢個人，咁樣所以咧神真係
預備好啦。咁啱我嗰日見到呢個人，我識咗佢，所以被裁員嘅時候，我即刻揾翻 Carrion 咧，佢又好快又請翻我。咁所以其實基本上我嗰個嘅工咧係冇斷過嘅，只不過係轉咗做呢個 project manager 啫。咁轉咗之後咧，我就係唔係隸屬於美國個總部啦，我係隸屬於上海嘅，隸屬於上海。咁上海咧都好好噶，佢哋都會有時又翻去上海行下咁樣。咁就下一個，咁我哋都係有陣時香港都有個分公司嘅，咁我都有同香港嗰啲同事喺度一年食一次飯啦，都幾多人嘅嚇。記唔記得我喺邊啊？呢個比較黑啲。我哋咁叻嘅？呢度。哦。係。2015年嗰陣時。OK， 係啦。咁2015年嘅時候咧，咁然之後咧，其實我最記得咧，上一次被裁員嘅時候咧，嗰個人事部咧就話：嗱，你今次咧，因為你又再恢復翻咧，我就將你嘅年資我冇 cut 你，幫你繼續，等你下一次再俾人裁員嘅時候咧，會好啲嘅咁。佢咁樣講喎，其實咩意思？因為一 cut 咗咧，嗰啲賠償咧就會 cut 噶啦嘛。點知真係幾年之後咧，今次咧佢就點解要裁員咧？就係因為佢哋問我個老闆，有邊個地方零零丁丁有啲人喺度嘅？咁我咧就係全澳門零零丁丁，我有一個喺度。咁佢就要重整，我覺得好煩啊咁樣，所以我就出咗嚟啦，咁出咗嚟之後咧，我仲記得我又繼續翻呢個崇拜啦。有一日阿譚 Sir 出現啦，喂，我有個乜乜乜學生開咗間language centre 喎，有興趣去做啊咁。咁我又去咗做，嗰陣教僆仔就係呢啲僆仔。咁我嗰陣時佢有啲 summer course 嘅，你記唔記得佢哋啲僆仔咧？其實個個都好鬼醒目㗎。咁佢哋着嗰啲衫咧其實係我啲 T-shirt 嚟嘅，我同佢哋玩一個遊戲咧，邊個着得最快咁。咁啊影咗呢幅相，嗰啲小朋友咧好成日咁望住我咧，好奇怪。你幾多歲啊？你係咪好似我嫲嫲咁上下啊？佢哋覺得好奇怪，因為佢哋幼稚園咁樣個咁嘅人去教佢哋，成日好多人都問我：你幾多歲啊？個個都好乖嘅，都玩得好開心。不過結果都唔捨得我，不過我話我唔得啦，我真係要後尾去咗有一個叫做咩職出咩大專培訓係嘛？記唔記得？咁我教咗幾年喺科大教大專培訓，咁亦都有兼嘅，又大專培訓，又下一個係呢一個小學呢個培導，咁我就教佢哋接紙仔英文班。一樣嘢想講咧就係咧。喺我揾到呢一個嘅 language centre 嘅工之前咧，係因為我冇工啊嘛，咁嗰陣時好彷徨嘅，好彷徨嘅時候咧，我就喺我嘅大仔面前咧喺度呻啦，我真係冇好好安排啦，咁突然間咧冇咗工咧就乜都冇啦，即係安排得唔好啊！我記得我大仔咧，佢嗰陣時安慰我㗎，佢話媽咪，神做你就係咁㗎啦。如果呢個世界得翻你一個嘅話，耶穌基督都會為你死㗎。佢話然之後咧，佢話就算你翻轉頭由頭嚟過嘅話，你都會揀翻呢條路，你都係會呢邊多啲。佢話神就係咁樣做你㗎咁樣，我覺得好搞笑。成日都我有啲咩唔開心咧，哇就同佢講完之後，當堂成個開心晒。咁呢個就係培道中學咯。培道中學裏邊我就係幫佢哋教英文咁樣嘅，呢班啲小學仔。佢哋都好中意我嘅，咁下一個嗱，咁我睇翻轉頭嘅時候咧，其實成份工咧，我都係呢份工唔係我自己揾㗎嘛，係咪？呢份工咧都係阿 Ken 公司人介紹嘅，咁樣然之後咧就都係揾到一份，咁一路做咗，跟住到呢啲都係人哋阿 Joey 啊，同埋有阿譚 Sir 啊，咁有好多工咧都係神幫助我嘅，但係你有冇留意咧？所有嘢咧都係點樣啊？14年喺澳門嘅時候咧，就係因為我呢個雖然係 full time 嘅學咩但係因為我嗰個時間係咁靈活咧，所以我侍奉咧就好方便啦。即係你3樓 App 去拍賣，我又唔使告價，我又去幫手拍賣。你要做咩探訪醫院啊嗰啲，我又可以去。不過發覺咧，其實嗰份工咧，雖然
係神喺某一個程度上咧，係真係令到我嘅侍奉係非常之可以兼顧到，同埋亦都做一個好嘅榜樣俾我啲仔睇到。同埋一樣嘢咧，就係阿 Ken 嘅私人司機，因為佢成日都要出入嘅，所以我成日都去邊啊，又車佢去邊度邊去，所以又係為咗呢一個咧，真係度身訂。咁就翻轉頭嘅時候咧，我再睇翻我而家做呢個工咧，其實係我自己最中意做嘅工嚟嘅，就係做培訓啦。所以成個過程當中，無論我係冇工啊，神又俾工我唔開心啊，神又氹我開心，同埋同一個時間個侍奉都係冇斷過，因為神都係俾我好多嘅時間同埋 flexibility， 我覺得好感謝神嘅。到最後嘅結果咧嘅結論咧就係耶和華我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咁樣將呢個故事簡單同大家講下，都好感謝我哋嘅天父，感謝神。或者美方祝福我啦，好嘛？有個祝福期。